大樹菠蘿啦嚇，想佢生大隻啲剪咗佢啦。大樹菠蘿生埋一齊，剪咁隻，如果咪唔會大嘅。剪一隻之後咧，佢就會大啲。今日好多新記號啊！呢啲係果樹啊，啲大樹菠蘿果樹。雖有賠償就有記號。嗱，好似呢啲咧嚇，呢啲雜樹，佢太細棵啊，所以冇價值咧，就冇記號。不過如果一棵雜樹生到好高大嘅咧，都有得賠嘅。我就問過漁農處，漁農處話可以攞去乘涼啊嘛。咁啊，即係咩都佢講晒啦。咁講啦，有得賠就好過冇得賠啦。雜樹大約嚇，好似賠500蚊一棵，不過呢棵太細啦，應該就冇。哇！呢隻大樹菠蘿，下個月啦，下個月應該可以收割。停喺度，好在冇人發現啫，如果密實俾人偷埋。